潮流嘅49方，第二大嘅64方。但係其實呢度嘅話，就係珠海最大嘅嗰個坐輕軌嘅地方啦，珠海站。我哋可以以第一身嘅視覺帶大家睇，可能會清晰啲。佢就主要分成2層嘅。我係阿明，咁2026年珠海首個爆炸樓盤佢嚟啦。咁阿明依家所在嘅位置，即係背後呢個就係珠海嘅青茂口岸。咁今日帶大家睇嘅呢個樓盤咧，我哋去邊行邊講，太熱啦真係。咁今日帶大家睇嘅呢個樓盤係最近引起整個珠海嘅轟動同埋關注嘅樓盤。點解呢？因為呢一度嘅話，即係有過嚟青茂口岸或者拱北口岸呢度玩嘅朋友啊，即係經常過嚟嘅，都會知呢度已經係幾乎係啲舊樓，即係全部啲二手嘅。所以今日帶大家睇嘅呢個樓盤咧，係唔誇張嘅講，係近10年冇再出現過嘅一個新樓盤，係可以做到步行8分鐘直接到青茂口岸。其實我啱先就係從11號嗰邊行過嚟嘅，就行咗9分鐘到啦。我慢慢行，因為邊邊行係啦，就行咗8-9分鐘。咁嗰個樓盤嘅話，到時因為佢係屬於新樓盤，咁都係比較新型嘅嘛。咁到時一房嘅話，其實我哋可以咁計啦，你可以預同附近啲樓嘅租價持平。其實我個人覺得係有機會高少少嘅，因為依家啲人都會比較追求情緒價值啊。即係如果你係同一個位置，咁一間可能2000蚊，一間係2300、2400啊，咁可能大家會揀2300嘅，因為你整個感覺啊都會再新啲嘛。因為你如果係其他嗰啲全部都係舊嘅啦，係，所以呢個位置如果係即係無論你係想投資啊，或者就買翻嚟自己住，其實都 OK 嘅。因為你自己住嘅話，因為呢度真係夠方便啊。我哋其實鏡頭咁樣轉一轉啦，你依家見到嘅呢度就會有間超市，唔算話好大，但係咧你呢邊該有嘅嘢就全部都有晒啦。咁頭上呢個就係珠海嘅輕軌站，叫珠海站，就係可以講係整個珠海嘅總站嚟嘅啦。即係我哋如果係有要去嗰個廣州啦，或者其他地方啦，全部可以喺珠海嚟呢度坐，即係可以講係四通八達啦。咁呢個位置，即係依家鏡頭所顯示嘅呢個珠海公交青茂口岸總站，係公交車嘅總站。咁同樣嘅，如果係呢度坐公交車，你即幾乎整個珠海嘅位置全部去到啦，或者出珠海都冇問題嘅。係咁喺呢個位置，其實因為你拱北係屬於比較早嘅一個區，所以咧我哋如果係呢個位置，你幾乎周邊可以全部步行可以滿足到嘅。就好似我哋依家行啊行，如果係買菜嘅話，即係如果係自己煮馬菜煮菜嘅話，前面有一個馬菜公館啦，即係右手邊嗰邊樓下就會有一條街市，有一條街市。咁同埋我哋呢個位置咧，去到下灣市場購物市場，大家可能都會熟悉啲，即係專門食宵夜嘅，或者買嗰啲菜啊，買嗰啲肉啊。呢度行路係得10分鐘，即係行路唔需要揸車嘅。係咁，以上就係樓盤嘅位置大致上一個情況啦。咁依家阿明不如帶大家去行一行佢嗰個商業配套，即係來魅力嗰一集。轉頭見，我哋就一齊嚟到西澳灣畔附近嘅商業配套啦。咁啱先我就同攝影師姐姐一齊從嗰邊行路過嚟嘅，就用咗13分鐘嘅一個用腳行路13分鐘。咁高德嘅話，佢就我俾你睇一睇，高德嘅話就顯示係15分鐘到嘅。咁我哋啱先可能就行快少少，因為佢就只有900幾米，你當1公里啦。咁咧正常1公里有1000米嘅，如果係行快啲嘅話，就真係12-13分鐘到就可以實現到嘅啦。嗱，咁我哋依家鏡頭就可以睇一睇，其實呢度嘅話就係珠海最大嘅嗰個坐輕軌嘅地方啦，珠海站。咁我哋依家其實可以邊行邊講啊，你都可以睇一睇依家今日係2月4號晏晝嘅2點36分啦。今日其實已經係算進入嗰個春運嘅第一日啦，即係可能大家都咁樣陸續翻家鄉啦，或者去旅遊啦，呢一排就特別多。所以咧，如果係住珠海呢度嘅話，坐輕軌或者等等啲嘢，我就一定會先嚟呢度，因為嚟到呢度嘅話，你就可以四通八達去轉車啦。
咁樣係。所以咧，我哋可以行一行。咁左手邊嘅話，可以睇下上面嗰、個、最高嗰、個最顯眼嗰、個、酒店啦。嗰、個龍珠達國際酒店，可能大家都會比較熟悉。我唔知佢算唔算係呢度係呢個區最好嘅酒店啦。因為我次次即係如果係自己啲客人過嚟珠海玩啊，或者嚟拱北呢度住酒店啊，好多都係叫我嚟呢度接佢。咁可能呢間係拱北呢度可能係最好嘅酒店啦，5星級嘅應該係，因為佢哋幾乎都係嚟住呢間嘛。咁樣係咁，對面就會有啲商業街，對面會有啲商業。咁我哋如果係要離我哋最近嘅商業咧，我哋就會行呢度，就係萊美力口岸啦。我哋可以向呢度咁樣行。咁唔知大家鏡頭睇唔睇到，即係前邊有少少紅色頂嗰個咧，嗰邊其實就已經係拱北口岸啦。即係你如果係行到青馬口岸，即係7號安畔出發到嗰度就8分鐘可以到青馬口岸。咁青馬口岸嘅話係佢同拱北口岸有少少唔同。拱北口岸係有限時間嘅，即係每日嘅朝早6點鐘到夜晚嘅1點鐘。咁即係夜晚1點之後咧就唔可以通關啦。咁青馬口岸呢度係24小時通關嘅，24小時。咁一年即係我睇到數據啦，一年都超咗3200萬嗰個即係進入嗰個人流。係，我哋行呢度。咁其實因為畢竟係屬於老城區啦，所以喺呢度你可以講係好方便。你好似左手邊嗰度就會有佢嘅公交站坐啦，整個珠海都去到，或者離開珠海去可能啲中山啊等啲嘢都得。不過咧就可能要轉站啦，咁樣係。然後我哋向呢度行就係佢嘅青馬口岸呢度嘅商業部分。咁其實拱北口岸嗰一邊咧，其實仲有一個地下嘅嗰個商場嘅，即係嗰個口岸天地啊。嗰邊其實仲有一個商業嘅。咁我哋就如果平時要離我哋最近嘅，就可以嚟呢度先。咁其實除咗嚟青馬口岸之餘咧，我哋其實到時呢個樓盤佢自己都會有佢嗰個3000平方嗰個商業嘅，係自己小區嘅。不過咧，佢到時建好之後咧，就係會交俾政府去統一管理嘅，即係3000平方。咁到時其實相當於我哋屋企自己樓下落嚟都會有啲嘢可以滿足到啦，即係食嘢啊，係。咁呢度入嚟就真係好多嘢食啦。我哋可以以第一身嘅視覺帶大家睇，可能會清晰啲。我就唔出現啦，我驚我多餘咗。其實我哋向右邊移可以睇到啲店鋪先。呢啲就係已經喺呢度有嘅啲商家啦，喜茶啦、星巴克、大家樂，係。所以其實呢度幾乎，如果係住呢度咧，可以講幾乎生活日常啲所需啊，全部都可以滿足到啦。咁一樓嘅話就主要啲小麵啊，啲 KFC 啊，就大概喺呢度。哇！依家其實已經係晏晝嘅2點鐘啦，但係咧我哋可以睇到啲人流，真係仲好熱鬧咯。其實最熱鬧嘅應該係夜晚啊，因為夜晚係最熱鬧，因為大家先得閒出嚟行街嘛。咁行呢度。咁右手邊嗰個位置就係珠海站嘅入口啦。因為大家如果係坐輕軌嘅話，就從呢個入口入去嘅。咁呢個商場其實就唔算話好大，但係咧該有嘅嘢都有。佢就主要分成2層嘅，就主要有分成2層，即係1樓同2樓啦。咁2樓都係一樣嘅，2樓嘅全部都係呢啲食鋪啦，同埋可能手機啲貼手機膜啊，即係幾乎啲全部有齊。咁啱先就帶大家睇完一房嘅35方，咁接落嚟阿明帶大家睇大少少嘅3房一個廁所嘅64方，咁大概係680尺度啦。咁其實我哋可以先睇一睇戶型圖先，佢呢個係比較傳統嘅嗰啲樹廳戶型啦。咁64方做到3房真係好唔容易。
咁依家就阿明同大家入去睇下佢啲格局。咁呢度我哋可能就快速睇啦，因為實在太多鞋啊，所以咧我哋就主要睇啲格局。咁首先一入嚟嘅話，就會先經過佢一個轉局嘅一個玄關位啦。咁我哋見嘅呢啲都係佢嘅交校標準。咁顏色嘅話，到時就未必係呢個啦。係不過呢啲櫃啊就都會有。咁呢個位置，阿明都覺得佢有個好處就係佢個隱私性會高啲，就唔會好似啲傳統戶型啦，就你一開門就全部乜嘢都睇晒啦。佢呢度就你有個轉角位，你就相當於隱私性高啲嘛，就唔會話全部睇晒。咁一入嚟嘅話就傳統嘅一個樹廳啦，幾乎可以講除咗房間冇睇到，其他嘅全部一眼可以望晒啦。咁佢嘅開間就去到2.8米嘅，就唔算話真係好長。但係咧，如果係對於64方嚟講嘅話，2.8米又真係 OK 喎。係咁依家我企嘅呢個位置咧，佢呢度寫住半贈送面積啊。咁呢度其實到時咧係一個露台嚟嘅，即係從呢個位置到呢度隔一半面積，但係咧係陽台嚟嘅。咁因為依家佢係施工中，所以咧發展商直情將呢個推出嚟，然之後就整成嗰啲一體化嘅。咁到時如果係真正交標嘅話，呢度就會有一個推拉門啦，即係大家要留意翻。呢個就會有一個露台，大家可以喺呢度晾衫啦。咁我哋行到，我哋睇一睇佢個廚房。咁廚房嘅話，我哋可以直接鏡頭掃入去睇一睇。咁風體嘅抽油煙機啦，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真係睇唔到唔走嘅就交標。咁呢個位置廚房就算細嘅啦，但係咧好處就好喺佢係有個明窗喺度，係咁佢嘅冰箱就揸喺度，我哋可以入嚟睇一睇空間。即係大家可以好似佢咁樣去設計翻啦。OK， 咁我哋可以睇一睇房間。唔好意思啊，今日真係實在太多客啦，所以你我哋因為我咁樣就主要睇啲格局，咁可能睇得唔係好清楚，到時都會有第一身視覺可以俾大家展示到。咁行到呢度嘅話。OK， 咁到時咧，其實呢個位置嘅話，到時其實都會有個推拉門嘅，即係其實呢度係屬於3房嘛，但係咧佢呢度就直情推出嚟，呢度會有個房，咁同樣嘅呢度都係寫住半贈送嘅面積，即係只介一半啦。交樓嘅時候係呢度有間房，咁就大家睇下有冇需要，如果唔需要嘅話，都可以好似佢咁樣整成2房。我哋可以先睇一睇廁所啦，整間屋唯一嘅一個廁所，可以入去睇下。廁所同樣都係會有線通風嘅窗，咁大家睇到嘅都係佢嘅交樓標準，咁牌子就未確認嘅，係，咁就轉過嚟睇呢間啦，睇呢間先，睇因為呢間有客人，我哋睇呢間佢嘅客房，咁客房嘅話其實我依家我哋睇呢間啦，同啱先我哋鏡頭指到嘅嗰一間其實大細都係比較市正嘅，即係呢兩間嘅空間係算大嘅，但係啱先出邊嗰間就好老實會細啲啦。即係其實佢係利用咗嗰個榻米啊，咁呢間都係呢間佢同樣都係利用咗個榻米係。咁由於出邊真係比較多客，所以咧我呢邊就比較簡單快脆嘅介紹啦。咁同大家講翻呢間嘅價錢啦。如果係呢一隻3房64方嘅話，佢總價就大概係200萬到。咁首付嘅話就1.5成，因為佢係住宅嘛，就30萬咁樣。咁正如我哋可以全部嘅貸款，咁月供嘅話就7000出頭啦，即係月供。但係咧，如果呢間嘅話喺呢個位置出租，因為大家都會知喺澳門啲即係喺珠海呢度好多嗰啲喺澳門翻工，即係做勞工嘅，所以咧喺呢度租嘅話係好容易出租。其實唔係好容易，係超級容易出租。所以如果係阿明係睇咗周邊嘅一啲3房嘅呢一類租價嘛，同埋人哋係嗰啲舊啲嘅小區，一個月都可以租到6000。係嗰啲舊啲嘅喎，但係咧，我哋呢度係屬於新嘅小區，即係我哋都可以按6000價，但係我相信你新啲嘅話，你一係同佢哋持平，或者同佢哋價錢都可以高過佢哋少少嘛，你可能都係一個月可以租到6000幾咁樣，所以咧呢一類嘅話就真係如果係想投資嘅朋友，呢一類嘅話其實都可以值得過嚟睇一睇嘅。